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哋碧君女王館藏天下寶嘅第68集啦。Hi，今日咧要同大家講嘅，呢個咧係我今日新買翻嚟嘅。呢個係咩咧？又係我哋碧君女王館藏天下寶嘅新作品。呢個咧係一隻龜嚟嘅喎，大家睇到嗬？係啦，一隻立體嘅龜啦。咁呢隻龜咧，其實係用東陵玉做㗎，冇錯啊，係東陵玉做啊。咁你睇佢幾靚，好畫得留手呢隻龜仔幾靚。咁咧我咧就中意收藏啦，但係我中意收藏嘅藏品咧係要件件唔同啦，同埋質材咧係要樣樣都唔同嘅，我先會收藏。咁呢啲就係我嘅藏品之一啦。咁呢隻龜，龜咧有咧寓意咧係平平安安啦，大吉啦，同埋咧有啲人話佢係可以化煞嘅。咁啊呢個站喺風水角度講啦，不過我又唔係諗呢啲嘅，我咧就買翻嚟貪得意擺下玩下，因為我見到佢雕工都幾靚，同埋東陵玉做嘅，咁啊都覺得幾特別。好，介紹俾大家睇我呢隻東陵玉嘅龜啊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拜拜啦。